我啲對比你個雙成個 EP 風咁。EP 風。Hello， 大家好。咁今日咧又係唔係呢個應該算係第一個視頻，咁啊去攞一把好特別嘅琴。呢把琴咧同我超級有緣分。咁咧，等等大家就知嘅，係啊。咁啊熟悉我朋友都知道，我已經好耐冇買琴啦，應該都有成2年啦，係啊。上一次買琴應該係23年定係咯23年。哇！2年冇買琴，咁今年終於遇到一把特別中意、特別合適嘅。而且買琴呢啲嘢咧，隨住你嘅年齡嘅增長咧，你嘅口味真係變化得特別大嘅。咁啊，大家一齊去睇下呢把琴係咩樣嘅先，可以期待一下，真係我都好期待。咁啊，南山呢度啲環境啊，真係哇舒服，唔係講笑。而且依家呢個天氣啊，真係啲風吹過嚟真係正，唔係講笑。散步真係一流，唔係講笑。A few moments later. OK， 所以我嘅主角就係呢把琴。哇！呢個非常復古嘅箱啊，非常復古嘅琴箱啊。睇下先，非常復古，非常 vintage。不過都唔夠嗰啲 vintage， 唔夠你嗰個 Leo vintage 啊。我知。係咯。再 vintage。攞埋你出嚟 vintage 對比下先得噶嘛，係咪先？有對比先有傷害噶嘛。哇！呢個先係傷啊！我呢啲邊係傷？我啲對比你個傷成個 EP 風咁。EP 風。EP 風嘅傷，呢個就係呢個先係 custom shop 嘅傷，係咪先？呢啲先係正宗，係咪先？你嗰度寫住 custom。啲通常 custom artist。你冇乜實力先有呢啲咁字噶嘛，你有實力就係直接 Gibson， 冇實力就係 Gibson。historical 就要強調，係咪先？咁啊。你嗰啲 artist historical 啊。通常啲冇乜實力先會寫咁多字嘅啫，有實力就 Gibson， 係咪先？咁啊打開下呢把琴我哋 ，OK， 玩開聲先，哇！好齋，唔夠你支型 ，OK， 過一次。其實個鐵面我係幾中意嘅，真係。呢支？係啊，一個嗰啲紋路係咯，有個山形嗰種係。我揀琴一定要揀呢種山嘅。係啊。而且佢係佢呢個有個 A， 即係你睇下，佢會漸變㗎。係啊。都係算係有幾 A 級嘅喎，係啊。其實我之前睇相嘅時候，佢有少少雀眼，你注意到呢度？係啊。Bird eyes 嘅呢啲算係 bird eyes， 不過佢唔係好高級嘅 bird eyes。佢呢支我覺得其實你睇實物咧係靚過。係啊，靚過個相啊，係。靚過相啊。係啊，佢睇相我其實覺得麻麻地嘅，但係睇個實物就真係 OK， 哇！靚。係啊。OK， 咁啊基本都係好新啊，係啊，非常新。即係簡直新嘅一樣啦。係啊，哇！03年到依家。OK 喎，真係 OK。物超所值，哇！新嘅一樣。睇下你支 Leo 啦，呢啲先係堅嘢啊嘛，係咪先？殘到街。屌！你做夠啊先，自然做。哇！即時啲氣質都唔同嘅，呢啲哇！特別睇呢啲。呢個貝殼係啊！哇！你睇下。你支型啲好冇？你支細節多啲啊，係咪先？仲有呢個，我其實最中意呢個就係呢個琴頭，非常 vintage。係啊，佢個 logo 位非常 vintage。佢真係跟翻元年，因為佢同元年相差個年份。其實都算係近啦，算近。係啊，好近嘅，你爭同元年爭廿幾年啊嘛。係咯。係啊。Team Show Pickup， 哇！其實佢兩個色有啲似，呢兩個色。呢兩個色係啊，有啲似，有啲相似。只不過係嗰個。有啲豔啲，係啊。只不過係嗰個紋唔同啫，個色都好似。係啊。藝術品呢支真係，呢支真係呢支嘢我起碼及咗佢2-3年。喂，你及咗佢2-3年，跟住你話。你及2-3年你都唔買？哇！
好難買喎咧，呢個要實力人士先買到喎，我啲實力不足啊，屌！又喺度扮嘢。係啦，哇！呢先係藝術品㗎。嚟，你支先係藝術品，你嗰支好元年 feel 喎，你支先係元年 feel，元年59，我支好齋。咁啊，中意邊把琴啊，打在公屏上，各位。嗱，過一次。同你換啦。嚇？同你換啦，即時換啦，我攞呢支走算啦。咁你支擺低等我玩半年，跟住我俾個測評你，睇下邊支好啲，我睇下同你換邊支啊。跟住咧，呢支琴咧，點解我會買呢支琴咧？因為呢支琴嘅編號好特別啊。係啦。係 OK，好下先。呢支琴嘅編號咧，嗱啱好係巴梅啦，跟住咧佢係83103，咁83咧就有幸運數字啦。103我生日，唉啱晒，所以就真係一個非常巧合嚟嘅。同你好有緣分。係啊，所以唉啱晒。睇後邊都好新好靚。係啊，呢支係比較新，其實幾好啊！唉，我應該 keep 住唔會賣嘅呢啲嘢，幾好。唔好買啦。係唔好賣啊！真係。你嘅生日琴嚟嘅。係啊，生日琴嚟嘅。唉，而且好多人冇買琴，2年冇買琴啦。而且我而家只有呢把 Gibson， 唔係只有 EV 風彈啫喎，好慘嘅喎真係。唔同得你咁多 Gibson 彈。你係 Fender 嘅 fans 嚟㗎？我2把 Fender 啫，唔係好多啫。係咩？OK， 哇，原包裝都好齊。係咯，佢 OK 嘅，佢真係收齊喎。係啊，條友真係收藏得好到位，真係。佢真係收藏 feel。係啊。我嗰把連證書都冇埋啦。哦，你啲唔使證書啊，你啲琴盒已經係實力的證明，使乜證書？我哋啲懷疑不實嘅先至證書。開頭我喺度諗點解冇 logo 嘅咧？會唔會係假嘅咧？其實個 logo 喺呢度。係啊，佢呢個盒其實好 Q 型。個盒。係啊，真係好型呢個盒。你呢個盒，我呢個盒就閒於1300蚊有啦。你個盒都好正。閒於1300蚊。喂，1000蚊我見過，800蚊。啲僆仔話 Fender 佢買啲盒都2000幾一個喎。Fender 啲盒靚啲啊！呢個 TKL 嗱 USA 對 TKL 或者 USA 對 TKL， 只係個色唔係好同嘅啫。係啊，咁我哋去聽下兩把琴嘅聲啊，等等。係啊。哇！OK， 咁依家呢把就係阿 Jeff 嘅珍藏啊，82年嘅呢個吉他5.9啊，試下先。唔一樣喎，可能接咗係咯，有少少 boost 嘅感覺而家。係啊。而家就出晒嚟啲味。佢又有高音又沉得落去嘅喎。係啊。佢個濕好靚喎。係啊。我覺得如果係換到拉力仲勁，呢個共振仲勁。呢把琴係啊。點樣拉力共振？即係琴弦啊，再硬啲嘅。再硬啲啊！依家我覺得軟少少。你仲覺得軟啊？我已經覺得少少硬啦。我彈慣09嗰啲嘢。我呢個09嘅。呢個10嘅。我之前彈全部09㗎嘛。呢把琴咧，我覺得呢把琴咧佢係咁嘅，一定要 get 到嗰個力度嗰點。即係你輸出即係要 get 到嗰個啱好到嗰個力度。即係你可能你呢個位置可能嗰度，嗱依家唔啱。
即係呢個 pick up 嘅角度會對係啊，會出到嚟。即係佢反映到你嘅彈嘅手法。即係佢係一個角度好緊要呢把琴。即係一定要係好爽快先得嘅，大家慢。幾好嘅動態，一定要即係佢一定要係好乾脆利落先可以出到嚟，你梗係唔得，一定要係要好專心先可以彈到呢把琴，先可以同佢交流到呢把琴嘅。試下，我再嚟先。呢啲 rock 嘢好啱。呢支嘅聲好 rock 嘅，呢支嘅聲。old school 嗰啲 hard rock 嗰啲 feel 咧。OK， 好，下支500，03，500，喂，冇聲。我想唔好變咗音喎，依家冇變音喎。而家參數冇變㗎。嚇？冇變。呢支啲聲飆好多。嚇？呢支聲飆好多。好立體啊！係嗱，嗰支會軟熟啲，嗰支係幼啲係甜啲，呢支係標好。或者傳統嘢啱啲呢把嘢，我覺得好似呢把嘢。OK 喎。OK 喎，屌！
完全兩個風格。係啊風格。可能就係現代同埋復古嘅 Les Paul 嘅啫。係呢支其實更加似 Terry 啲，即係啲 Les Paul 終極追求咪似 Terry 嗰啲，佢哋真係好似 Terry。似 Terry 嗰啲。呢個就係現代 R 嘅聲嚟。係啊，呢個就好而家好 standard 嗰啲。而家嘅 standard 其實。係啊係啊。唔使個 pick up 啊屌，好靚。嚟搞曬啊！即係同我嗰啲吟唱咁，好似係唱歌咁樣。係啊。問下個咩琴弦先啦，啲琴弦 OK 喎，我覺得。係。我問個咩琴弦先啊？你問等我都嚟試下。我覺得靚嗰啲琴歌就係，即係有啲人好似人聲咁啊，好似人唱可以哼緊歌咁嗰啲聲。試下個 woman tone 啫，睇咩 feel？傳統嘢係幾好呢啲嘢。OK，就係咁多聽喎。嚇！多謝大家嘅觀看，係啊，下次再見。翻去執下先，真係 OK。